喺外太空嘅時候，世界都靜咗落嚟，我先可以喺嗰個時候好好地咁諗起真理。我係馮志偉，飾演嘅係威廉。我飾演嘅係威廉啦，咁佢係一個成隻船裏邊年紀最大嘅。我自己本身嘅年紀同威廉都有啲距離，咁所以要一直去吞下一個身體健壯啦，因為佢係太空人啊嘛，但係佢又會偏翻老化呢一兩個嘅狀態咯。我覺得咧呢個劇本裏邊咧，大部分嘅角色咧，佢都有佢嘅薛丁格的貓喺度。對於威廉嚟講咧，呢個就係佢掛住嘅屋企人。呢個劇本其實係一個去同留嘅故事。佢發生喺一個你好似可以喺嗰度過正常生活嘅一個太空站。咁總會有人會覺得啊，咁我咪留喺度咯。有啲人就會覺得唔係啊，呢件事唔係真嘅，咁咪會選擇想走咯。咁喺呢個去同留之間，咁樣大家互相拉扯，咁就係呢個故事咯。我覺得呢個劇本雖然係好似講緊太空，好似哇，喂，香港連一個太空人都冇，好似好遠好遠咁，但係我又會覺得件事一啲都唔係好離地。你可以去思考下究竟咩係日常，咩係正常。我相信大家可以就住呢啲嘢去好好思考一下。我成日覺得世界末日要達成唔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㗎咋，所以到時嘅人點樣去生活係一件可以好值得去睇嘅嘢啦。